咁啊，有好多人就話：咁我都冇篤手指，我點知道我有血糖偏高呢個問題咧？呢個好好嘅一個問題。當你係真係有呢個血糖偏高嘅問題嘅時候咧，你係會伴隨住一個叫血糖偏低嘅一個現象嘅，包括係會出現心跳啦、心悸啦、手震啦、頭暈啦，或者突然間飆汗啦、好肚餓啦、好想食一啲糖分好高嘅嘢。你覺得食完之後啊，個人鬆晒啦、舒服晒啦，其實就已經係出現咗一個血糖偏低嘅現象，因為你之前一定有出現過呢個血糖偏高嘅現象，例如就好似我哋搭過山車一樣，你一定要先上咗最高點，先至有機會俾呢個過山車咧直衝落去嘅。同我哋嘅血糖係一模一樣嘅。當我哋嘅血糖喺曾經去過一個好高嘅位置嘅時候咧，我哋身體咧偵測到呢個嘅血糖咁高嘅時候咧，胰島素即刻分泌出嚟咧，想盡快去拉低呢啲嘅糖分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有機會令到我哋嘅血糖出現偏低啦。如果平時食完飯大概2-3個鐘頭之後，你有發現咧自己有出現呢一類型嘅症狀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要好留意平時出街可以食啲乜嘢澱粉質係會糖分會冇咁高咧。咁我會係建議係食一啲全紅米飯啦、粗麵、幼麵啦，因為呢啲咬落去咧好似橡筋咁樣嘅生麵咧，佢其實係入邊嘅蛋嘅含量咧係會比較高啲嘅，糖分咧係會低好多嘅。